Hello，大家好，早晨啊！今日阿華咧就去買咖啡嘅，咁去到 Starbucks 嗰度買咖啡咧，咁啊，我排喺我前面咧就有一個中年嘅男人，咁啊係西人嚟嘅。咁佢排緊隊嘅時候咧，因為我喺佢後邊啦，咁啊佢就買好多杯嘅，我見佢，我唔知佢買乜嘢啦。咁我排喺後邊，咁突然之間咧，佢就擰轉面嚟同我講啦，佢話你要飲咩啊？咁樣。跟住我就一開始我仲定咗下，跟住我就同佢講唔使啦，我排緊隊啊。跟住佢話唔係啊，佢話我要買好多杯啊，佢話我請你飲啊咁樣。我話跟住我就停咗一下，仲未反應過嚟。跟住我就話我要2杯嘅喎，因為我要買2杯，我同我老公一人1杯。跟住佢就冇問題啊。跟住佢同嗰個女仔講嗱，俾佢2杯，話你要飲咩啊？咁我就話咗俾沖咖啡嗰個女仔聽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又沖咗2杯俾我。佢話佢要 order 好多，跟住咧佢話唔想我喺呢度咧，即係如果我要一杯2杯咧，佢話唔想我等太耐。即係喺外國咧，有啲嘢咧，你係好意外地，即使你好多時候你有驚喜嘅，就係你唔知道，即係有人佢會願意請你食嘢啊，或者請你飲嘢啊。我做咗侍應咁多年咧。咁喺外國呢度咧，都有好多西人咧，佢哋係中意，譬如佢食緊嘢啦，咁佢隔離台咧，咁就有一個人啊咁樣嘅。咁如果佢有一個人咧，咁佢就話佢張單俾我啦，我埋佢張單啦。咁但係佢又唔俾嗰個人知嘅喎。咁我食飽啦，埋一單走啦。咁嗰個人可能仲喺度食緊嘅。跟住之後，因為佢張單埋咗啦，咁我同另外一個人講話，頭先你張單嗰位先生埋咗單啦。咁喺外國咧，呢種情況咧係好普遍嘅，即係佢哋個文化係咁樣嘅喎。初初我都唔知道啊，我點解佢哋可以會咁樣嘅？即係佢哋有時咧會好有善意咁樣對身邊啊、對周圍嘅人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哋咧嗰個文化咧，佢見到你會岌下頭啊、打下招呼啊、say hi 啊咁樣嘅。咁如果中國人嘅話，你唔識佢，你同佢打招呼，可能人家覺得你你係咪傻嘅咁？但係喺呢度咧，西人咧佢哋係個文化就係同我哋有啲唔同嘅，所以咧今日我就想專登同大家分享呢樣嘢嘅。咁今日真係出門遇貴人咯，咁有2杯免費嘅咖啡嘅，係非常之開心嘅事啊！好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多謝晒大家。